歡迎嚟到醫之柱，今日我哋會講大腸癌、大腸鏡呢個問題係好普遍嘅。我哋今日由楊丕祥醫生講解呢個問題。免責聲明：呢個視頻主要係俾大家有深入嘅了解，知道大腸癌嘅成因同埋點樣預防大腸癌，更加會俾大家深入了解時下一些大腸癌篩查嘅方法。等大家知道大腸癌篩查同預防大腸癌嘅分別，因為每個人嘅情況都不同，適合嘅選項亦可能會不同。請聯絡我們嘅醫生或諮詢你哋相熟嘅醫生做一個全面嘅評估同埋建議。大家好，我哋今日要講嘅 topic 就係大腸癌啦。大腸癌係全球最常見癌症之一啦，佢同肺癌咧基本上就係叮當碼頭。好多地方包括香港咧都有大腸癌篩查計劃嘅。篩查嘅價值咧就希望可以發現早期嘅癌症啦，但係我哋要記住喎，篩查結果如果呈陽性咧，咁意味着被檢者咧其實有可能已經患咗癌症啦。咁但係我估呢個唔係我哋大家想要嘅嘢啦，係咪？我哋係其實想要預防大腸癌啊嘛。其實大腸癌係少數可以預防嘅癌症之一。所以真正嘅問題咧，就係大家想做一個大腸癌篩查定係預防大腸癌咧，兩者係有極大分別嘅。好多人都聽過大腸息肉啦，咁息肉同癌症又有咩關係呢？大部分大腸癌咧其實係一個腺瘤癌嚟嘅，佢哋即係前身咧係一個管狀腺瘤性息肉。咁由呢啲細嘅良性嘅息肉咧演變成癌症咧，需時大約7至10年之間嘅。但係最近我哋都發覺有一種特殊嘅息肉咧係呈鋸齒狀嘅，可能有更快嘅癌變嘅潛力嘅。所以理論上講，如果我哋可以及早發現呢啲息肉咧，而將佢哋割晒咧，理論上我哋就可以預防到癌症啦。由於呢啲息肉體積較細，所以佢通常咧都冇咩症狀嘅。當佢哋生長到咁上下大嗰陣時咧，佢有機會咧有細胞變異咧，佢哋先有機會開始有潰瘍或者流血。當佢哋開始變癌嗰陣時啦，咁癌症開始侵蝕到肌肉層嗰陣時，個病人就開始感覺到腸痛，同埋開始真係會有大便不規律嘅情況啦。咁所以好睇我哋個目的係咩嘢啦？如果我哋目的係想預防大腸直腸癌咧，我哋就係要話喺息肉仲係細嗰陣時，當佢哋大部分都其實冇症狀，因為講緊息肉係細過1 cm 幾 mm 嘅息肉，就要將佢哋揾出嚟切除佢啦。如果唔係，我哋做大腸癌篩檢嗰陣時，如果患者真係檢測到陽性咧，有可能佢其實已經係患咗癌症啦，就比較遲咗。大腸癌篩檢最常做嘅方法就係檢驗大便裏邊嘅隱血啦。咁有兩個途徑，其中一個途徑就比較舊式啲，就係 FOB test，佢就檢驗大便裏邊嘅鐵質啦。所以你做呢個檢驗之前咧，一定要戒口啊，唔可以食鐵質高嘅嘢。如果唔係，佢有機會呈假陽性嘅效果嘅。另外比較準確啲就 FIT test，FIT，佢就係一個免疫化學測試嚟嘅，最主要係測試紅血球裏邊嘅蛋白。呢個就比較準確啲。如果呢個 test 係 positive 咧，就意味着啲血好可能由大腸嗰度流出嚟嘅。大便隱血測試咧可以有兩個結果嘅，一個係陽性，第二個當然係陰性啦。陰性即是話我哋嘅大便嗰個樣板咧裏邊係冇隱血嘅，咁即係反映咗啲咩咧？反映咗我哋嘅腸道喺流大便對上一段時間係冇流血。咁對上幾耐時間咧？要睇我哋嘅大便次數啦。如果你大便次數咧係1日2、3次咧，咁有可能反映到對上24小時之內。咁如果你大便次數係每2、3日先一次咧，咁有機會反映到對上嗰72小時裏邊係冇大便流，腸道裏邊係冇地方流血喎。咁冇地方流血係咪代表冇病咧？又唔係嘅，佢兩者咧唔係一個對等掛鈎嘅關係嚟嘅。就算你大便隱血係 negative 係陰性咧，都唔代表你腸道係冇問題。因為頭先我哋講過啦，大部分息肉其實都係唔會流血嘅，甚至乎腸癌第一期都好少流血嘅。第二期啦，當佢有個黏膜個潰爛咧，佢可能間唔中流血。所以你流大便嗰陣時咧，就要啱啱捉到佢流血嗰段時間嚟流嗰個大便嘅樣板先會呈陽性反應。如果唔係，基本上都係陰性。
咁如果陽性係點咧？陽性都唔係一定係生 cancer 喎，有假陽性嘅情況出現嘅喎。因為腸道咁長啦，有好多地方都有機會出血嘅。最常見就係痔瘡啦，另外係痔漏啦、腸嘅潰瘍啦、腸炎啦、舔失症啦，甚至乎上消化道啦、胃同埋十二指腸嘅潰瘍啊，各樣嘢都可以導致個隱血呈陽性反應嘅。咁如果係陽性反應，我哋就會叫啲人去照腸胃鏡啦。如果冇問題，即係應該係假陽性啦。如果照出嚟 cancer 咧，咁就真係真陽性啦。咁啊有可能太遲啦，其實，因為我哋都唔係想俾人揾到有 cancer 噶嘛。咁根據頭先嘅解釋咧，大家都應該明白啦。用大便隱血係嚟測試腸癌咧，係一個非常之間接嘅方法嚟嘅，準確程度係相當唔高嘅。呢幅圖係簡單話俾你聽，直腸有咩地方可以流血啦，可以導致假陽性大便隱血測試假陽性嘅情況出現啦。頭先我哋講過啦，例如呢個痔瘡啦、肛裂啦、腸炎啦，係咪？甚至乎舔失症啦，舔失症即係話我哋嘅腸本來一條嘅，裏邊壓力太高咧，導致撲咗啲泡泡仔向外伸延。咁谷咗出去之後咧，呢個泡泡仔有機會發炎啊，有機會喺血管裏邊流血。咁啊，導致大便裏邊有血咯。另外啦，大嘅息肉啊，或者刮損息肉啊，或者甚至乎 cancer，呢啲都係直腸裏邊有機會流血嘅地方咯。除咗 FOB 同埋 FIT 大便隱血測試之外咧，另外一個大便測試嘅方法就係 M3CRC 啦。M3CRC 咧就並非測試腸道裏邊嘅隱血嘅，又唔係測試腸道裏邊嘅細菌嘅，佢哋係檢測腸道裏邊特定細菌種類嘅基因特徵嘅。M3CRC 咧係一個大便糞便樣本嘅檢測嚟嘅，佢哋最主要睇糞便裏邊嘅細菌種類基因特徵。佢哋相信咧，我哋嘅大腸裏邊嘅細菌分佈咧，如果有 cancer 同埋有息肉咧，係會有啲唔同。根據呢個檢測咧，佢可以推算病人有機會患癌症嘅機會率啦。佢呢度話檢測靈敏度高達94%啦，如果係俾腸癌嘅，可以評估息肉個復發風險咧，靈敏度高達90%喎。然而小息肉檢測靈敏度高出5倍，比大便隱血 FIT test 更加準確。咁睇落去個標籤咧就非常之好啦，驗一驗大便就知道自己有冇息肉啦，甚至乎有冇腸癌喎。咁佢呢個好在咧，就息肉佢都可以檢測出嚟。咁事實上係咪咁咧？我哋凡事都要睇內文。而家呢度刊登嘅咧就係廠方嘅説明嚟嘅，其實你喺網上好易 download 得到嘅。如果睇清楚內文咧，佢呢度就講啦，大息肉嘅檢測靈敏度咧，其實咧只係得47%，少過一半。小息肉檢測靈敏度咧，其實都係少過一半喎，更加低喎，得44%。這項技術相對於傳統的大腸鏡檢查具有非常高的靈敏度和特異度，並且相比於大便隱血測試 FIT test 啦，對小息肉嘅檢測靈敏度高出5倍。咁我相信呢個高出5倍咧，係相對比呢個大便隱血測試嘅，就唔係對比大腸鏡，因為你好難比大腸鏡高5倍啊嘛。大腸鏡真係實時睇到個腸膜裏邊有冇息肉啦，如果有息肉，我可以即場切咗佢啊嘛。咁應該冇嘢準確得過大腸鏡，咁佢應該係比呢個大便隱血測試啦。但係我哋頭先講過啦，小息肉即係講緊細嘅1cm 或者5mm 或者3mm 啊、2mm 嗰啲息肉咧，基本上就係好少會流血啦，基本上差唔多冇咁滯。所以如果用 FIT test 咧，或者 FOB test 或者 FIT test 嚟捉呢啲小息肉咧嘅機會率去到差唔多0，係0至10幾%啊。嗰10幾%係可能佢係因為有其他腸道出血啊，導致嘅病人走去照腸鏡啊，導致佢哋揾到個息肉出嚟咯。咁如果真係揾 FIT test 咧，去捉嗰啲小息肉咧，差唔多去到0啦。頭先我哋講緊，所以你如果高出5倍咧，即係話相比一個0分嘅學生，你高出5倍咧，其實係即係冇乜用啦。講真就係，所以如果係睇翻個 summary 咧，呢個大腸癌嘅機會率咧，靈敏度94%啦，小息肉、大息肉咧都係低過一半。咁息肉復發機會率啦，可以高達90%，突然間90%，你又問點解咧？咩叫息肉復發咧？我哋就會睇翻佢個報告啦，因為有啲病人會做咗呢個 M3CRC 報告咧，而走嚟揾醫護人員解讀佢個報告嘅。咁我哋而家睇一睇個報告啦。
just say that 有個病人啦，呢個未必係病人嘅檢測者啦，我哋叫做檢測者咧，去留一個大便糞便樣本啦，同一個大便糞便樣本喎，咁啊得出一個基因特徵嘅報告啦，同一份報告嚟嘅喎。但係同一個結果咧，就要睇你以前有冇做好腸鏡，有冇切除息肉啦。如果有切除息肉，有做好腸鏡咧，你嘅機會率咧就係 A。你如果冇做過腸鏡，又冇切過息肉咧，機會率就係 B 啦。咁好似好簡單咁。但係啲深思熟慮嘅病人就會睇下睇下，就會開始好多問題問出嚟啦。點解同一組結果啊，會有兩個唔同嘅解讀呢？咁如果你有就有，冇就冇啦，係咪？咁點解會有兩個解讀呢？如果以前有照腸鏡有切息肉，就機會率係 A；如果冇照腸鏡冇息肉，就機會率係 B。咁其他問下諗下，就可能其他問題出咗嚟啦。例如呢啲啦，個病人就可能問：我以前有做腸鏡喎，但係個醫生話切咗出嚟個息肉係冇問題嘅，唔使理嘅，當你自己冇息肉啦。咁點解會咁講呢？因為我哋息肉其實都有好多種嘅，唔單止係 tubular adenoma 腺瘤性息肉啦，腺瘤性息肉就係嗰啲會變 cancer 嗰啲息肉啦。咁其他息肉例如炎症息肉啊、黏膜嘅息肉啊、增生性嘅息肉啊，呢啲係冇 cancer potential 嘅，即係唔會變 cancer。所以有好多醫生可能割咗呢啲黏膜息肉啊，就話俾病人聽：誒，你當呢啲唔係啦，呢啲即係其實都冇嘢嘅，你當自己條腸清㗎啦。咁呢啲息肉又算唔算係息肉呢？即係唔同種類嘅息肉，會唔會全部都同一個解讀呢？都係 A 呢？咁如果我以前有照腸鏡，咁唔好彩嘅醫生睇漏呢？又或者而家時下好多人貪平就走去其他地方照腸鏡啦。咁有啲地方其實講到明話俾你聽，細嘅息肉佢哋唔理啊嘛。咁佢可能照完腸鏡話俾你聽冇息肉啦，全部唔使理嘅。細咁 mm 下邊我哋全部都唔理嘅，都有啊嘛。咁呢啲咁又算唔算係有息肉定冇息肉呢？因為佢哋檢測小息肉呢，佢哋都係講緊5 mm 嗰啲息肉喎。咁佢哋都當嗰啲係息肉嚟喎。咁如果我哋照腸鏡有5 mm 嘅息肉，個醫生決定唔攞嘅，咁我究竟係 A 定係 B 呢？而家我都唔知喎。如果我覺得我其實有息肉，又冇照腸鏡，即是話有啲病人其實佢屋企人好多人都有息肉㗎啦，佢姨媽姑姐啊、兄弟姊妹啊、媽咪爹哋全部都有息肉嘅，全部都做好多次腸鏡，係得佢又唔肯做啫。咁佢都心裏邊覺得佢自己應該係有息肉㗎啦，但係即係佢冇照腸鏡，又走去照呢個 M3CRC 大便糞便檢測，咁其實佢覺得佢自己有息肉喎。咁究竟而家係有息肉啊，定係冇息肉，定係有 cancer 定係冇 cancer 咧？咁佢係 A 定 B 咧？佢又唔知喎。另外啦，如果有啲病人係以前照過腸鏡，切除咗個息肉，個息肉有嚴重細胞病變啊，即係話啲細胞好曳嘅，就快變 cancer。好彩上次照腸鏡割咗，如果唔係佢今次已經生 cancer，係咪？咁啊割咗之後清咗啦，咁通常啲醫生就叫1年之後再照腸鏡復檢㗎嘛。咁好啦，復檢咗之後冇事啦，醫生話：今次 OK 啦，冇事啦，你5年之後再嚟啦。咁佢而家10年啦，再驗啦。咁佢而家當佢係有息肉啊，以前有切出息肉啊，定係冇呢？因為佢中間又再照咗次腸鏡喎，腸鏡話俾你聽冇息肉喎。咁佢而家究竟係 A 定 B 呢？問嚟問去，咁好多問題問喎，仲有好多其他問題喎。咁好啦，如果我哋唔理啦，唔好理啦，你話點樣做咗啦，咪睇下先咯。咁我幾時要再做呢個 M3CRC 檢測啊？我都唔知喎。咁大家睇呢個免責聲明啦，此檢測不是診斷測試。咁我哋而家明啦，因為佢呢個唔係一個確診測試嚟嘅，佢冇可能經過大便呢組結果話俾你聽你有息肉定冇息肉，佢係根據好多唔同因素咧嚟推算你有呢樣嘢有息肉或者有 cancer 嘅機會率係幾多啊？即係話好多唔同嘅 variable，好多唔同因素會決定咗你個 result 係唔同嘅。雖然你同一組結果。好啦，咁唔好理啦。咁究竟幾耐再驗一次啊？暫時尚未確定，應每隔多久重複接受此檢測，即係話佢哋都唔知要檢測幾耐一次喎。咁你究竟係應該係2-3年驗一次啊？每年驗一次啊？每個月驗一次啊？定係每日驗一次啊？咁點算啊？個病人問我，咁我而家可唔可以根據呢個 report 話我冇事，我好健康，好健康啊？我哋係醫護人員，當然我哋唔可以咁話俾你聽，我哋有責任㗎嘛。我話俾你聽健康，咁其實呢個推斷率錯咗，咁點呢？係咪？咁啊講完久而久之，跟住點呢？做
最終係點呢？就係去照腸鏡啦，因為冇嘢清楚得過腸鏡。腸鏡可以同一時間見到息肉，即時可以切除。如果我哋想預防 cancer，我哋一定要做啲嘢去預防啊嘛。咁你做乜嘢去預防呢？就係切咗啲息肉去預防咯，揾到啲息肉嚟切咗佢去預防咯。你檢測大便呢，好可惜到今時今日啊，最準確嘅大便呢，都係對癌症篩查，對息肉篩查呢嘅效果呢係即係強差人意啊！你少過50%，基本上就係即係唔係太好咯。如果你講緊攞嚟預防癌症啊，少過50%係唔係太好咯？即係比如我哋嘅村裏邊，我哋唔知佢有冇賊竇嘅，咁我哋喺村口裏邊、村口出邊截查啲人。如果有賊喺度呢，咁就代表啲咩呢？咁有賊喺度唔一定代表村裏邊有賊竇喎，可能個賊咁啱行過啫喎。咁如果冇賊喺村口裏邊截，好多人都冇賊啦，咁代唔代表村裏邊冇賊竇呢？又唔代表喎，可能啲賊唔出嚟嘅啫喎。咁最準確係咩？最準確當然啦，係入村裏邊搜查咯。咁所以你喺出口嗰度截住啲人呢，其實嘅機會率呢，好極都冇可能去預防到腸癌。兜兜轉轉又去返第一條問題啦，就係閣下想去檢測癌症啊、癌症篩查啊，定係去預防癌症呢？咁如果講緊癌症篩查呢，糞便樣本嘅檢測呢，其實都係足夠嘅。就算你第一期揾唔到佢呢，你第二期應該都揾到佢㗎啦。其實，尤其是如果 M3CRC 嘅準程度係咁高對癌症呢，咁你如果檢測得密呢，其實都可以早期發覺嗰啲 cancer 啊。但係如果你講緊真係想預防 cancer 呢，我哋就要揾嗰啲細嘅息肉喎，即係講緊1cm 以下嗰啲息肉，1cm 以上呢，其實佢都有機會。我哋都見過有啲1cm以上，其實都已經有 cancer 喺度。雖然機會率都唔多，但係有陣時息肉呢又唔係睇大細喎。你細息肉呢唔代表佢冇 cancer，大息肉唔代表佢一定係 cancer。所以如果真係預防癌症呢，最好係息肉好細粒嗰陣時呢，譬如幾 mm 至1cm 之內呢，就揾佢出嚟而切除㗎啦。咁冇嘢好得過大腸鏡嘅，因為時下所有糞便樣本測試呢，對揾到呢啲息肉機會率呢都係好低。所以要預防大腸癌最好嘅方法呢，都係做大腸鏡，將啲息肉揾出嚟，而將佢切除，免留後患。下一集我哋就會講解大腸鏡同埋息肉切除嘅事項啦，俾大家睇一睇唔同嘅息肉啦。因為息肉大細咧，又唔代表佢一定係癌症喎，細息肉都有機會係癌症，大息肉有可能又冇細胞突變喎。同埋我哋究竟喺邊度照大腸鏡啦？喺醫院裏邊照啦，定喺商業大廈裏邊啲內視鏡中心裏邊照呢？我哋究竟點樣選擇呢？咁請留意下一集啦。多謝大家收睇。如果你想知道多啲有關呢一方面嘅資訊，又或者想聯絡我哋嘅專家醫生，你可以安裝醫之柱應用程式落你記手機電話嚟聯絡我哋。